Recording in progress. 好，咁第一個功課咧就係菊花台嘅第二行啦，即係一啦 ，short four minus seven flat five， 四 chord 四 minus six， 1 6 2 5 1，跟住再循環啦。OK， 咁我將呢個 progression 再玩熟咗佢啦，再加埋右手一啲嘅即係即興嘅做法，咁可以變成一個前奏啦。4 minus six 1。OK， 咁呢個第一個功課，跟住咧我哋做翻一個叫做 half time 嘅做法啦。咁就係話而家講2 5啊，2 5 1，咁就1 passing G chord passing C chord 5音 C chord passing 2 chord passing 5 chord。passing 1 OK， 咁加埋右手 chord 就會係咁樣。OK， 咁啊做一個咁啊，主要訓練個左手嗰個玩嗰個 bass line 嘅做法。咁我將呢個技術延伸去一個新嘅歌度啦，一個 B flat key 嘅歌。咁佢第一個嘅 chord 就會係 B flat 啦，1啦，6 2 minor 5 7 3 minor 6 7 2 minor 5 7 1 chord， 將1 chord 變成 dominant 7啊，只不過咧 on bass 咧 on D bass。OK， 本嚟咁樣噶嘛。B flat 7咁樣 on D bass， 跟住就咁樣就可以走4音，就走一個4 chord 啦，即係4 major 7， 跟住咧就再上去，呢個就 short 4 diminished 嚟㗎。OK，E 音係冇存在㗎嘛，唔係4嚟嘅 short 4嚟嘅 E 係，所以會係 short 4 diminished， 跟住去翻3 6 2 5啦，3 D minor 7， 跟到 G 7， 2。咁所以成個彈法就係左手，我哋做幾個 bass line 嘅玩法。我哋去彈1 5啦，G、C、F、B flat。好嗱，呢個小心啦，呢個 on bass 係 D 啊嘛 ，D bass B flat， 跟到 E flat 啦喎，到 E 點嘅 D。G、C， OK， 咁你當你練咗呢個1 5 1 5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試下咁右手加個 chord tone， 左手1 5咯喎。OK， 咁呢個就係第一個你用1 5去做嗰個玩法啦。另外頭先我講過話，你可以用呢個1 chord 就用一音做 bass， 跟住咧第2 part 嘅時候咧就彈晒個3 5 7啦，到 G 7彈3 5 7，C 3 5 7，F 3 7，D 3 7，G 3 7，就咁樣如此類推。咁去到第3行啦。跟住 D 會咁撳啊 ，D 跟住 D 咧就5 7 1啦，呢個就 B flat 7 on D。咁所以第3行開始啊，第3行1 2 3 4到 E flat major 7，E 點嘅樹 ，D
minor 7 G。OK， 咁你右手好簡單，可能就係撳一個單音先啦。咁呢個就係呢兩個禮拜嘅功課。咁再講翻頭先補充翻啦，頭先可能因為睇得唔清楚啊，所以都唔好意思啊。咁我解釋清楚啲。當我哋好多時五音嘅關係，即係譬如一個 C key 嘅一 chord，C major 7或 C 都冇所謂，一樣都係一 chord 啦。我哋有咩 passing 去係最舒服咧，就會係5 chord 啦，就5 7，即係 G 7，G 7即係代表呢個音。同 G 係有距離噶嘛 ？G 7去1 ，OK 呢個係最舒服噶，最想去解決嘅呢個。咁所以呢個係歷史上最重要一個嘅解決方式，就係5去1。咁所以我想講啦，就而家就係 C key 歌啊，本來首歌可能1 chord 去4，咁有咩特別咧？我哋可以中間加啲咩嘢咧？原來我哋將呢個4咧，嗱佢係 major chord 啦，一係 major chord 嚟噶嘛，4都係 major chord 嚟嘅。咁我哋可以暫時將4 chord 咧變成1粒。咁如果佢係1嘅時候，我哋前面可以擺個5 chord 落去做 passing 嘅。咁佢5 chord 乜嘢啊？就係1、2、3、4、5。原來就係 C 7啦。聽到啊 ？C 7去 F。咁所以咧，你啲歌咧會變成可以問咩咧？就係 C 啦。變成 C 7，跟住去4，係咁樣。OK， 咁呢就係1 7變成去4。咁我點解要解釋呢樣嘢咧？原來呢一度情況亦都用咗呢一件事啦。喺呢首歌 B flat key 呢首歌度嘅第3行，一開始係 B flat 㗎嘛，佢將佢變成 B flat 7。只不過個 bass 唔同，有個 bass 就用個 D bass， 跟住去咩啊？去4 chord 啦。OK， 咁即係第時你見到1 7去4，咁都係咁樣做啦。咁所以我哋解釋翻呢個1去4嘅關係。咁另外 diminished 嗰個點解會咁樣做咧？逢係啲 outside 音嗱，如果 B flat scale， Do Re Mi Fa So。OK， 其實佢係冇 E 音噶嘛。OK，E 音係屬於 short four 嚟噶嘛。short four 即係 outside 啦，正常得4同得5嘅啫嘛，係咪 ？outside 嘅嘢咧係好大機會用到 diminish 嘅。咁所以呢個情況亦都係啦。E flat 佢想再上去一度就係 E diminish， 跟住去翻3，即係 D minor 7。OK。咁呢個就係第3行，你需要落啲功夫去了解個樂理個應用嘅。OK， 咁你翻去消化，如果唔明嘅再去 WhatsApp 度可以問我。係啦 ，thank you。